煮乜餸？毛豆炒肉碎。影片下面有詳細嘅食譜。好，等我哋馬上去片。我哋醃一醃呢個豬肉，落大約1湯匙嘅蠔油，1/4茶匙嘅鹽，1茶匙嘅糖，1茶匙嘅生抽，1茶匙嘅老抽。些少嘅胡椒粉，我哋分幾次少量加入呢個生粉水，加少少嘅油。我哋醃佢半個鐘。紅葱頭切片，我將呢個薑同埋蒜頭攪碎，你哋可以剁碎佢嘅。我哋將呢個毛豆同埋甘筍粒出水2分鐘，我哋炒香呢啲醃好嘅肉碎。爆香呢啲薑蓉、蒜蓉同埋紅葱頭，爆香之後落我哋出過水嘅毛豆同埋甘筍，蘸入1湯匙嘅紹酒，冚蓋焗佢10秒。落1/4茶匙嘅鹽。因為豬肉我哋醃咗已經有味㗎喇，所以鹽呢唔需要落太多。加返我哋炒過嘅豬肉碎落去，埋返一個薄芡就可以上碟㗎喇。
呢個營養豐富嘅毛豆炒肉碎係咪超級易煮呢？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三新片上架，下個禮拜三見。